台上。噔噔噔噔，咦？啊，應該係薯條啊！睇個樣，個樣似薯條。咦？要較尖尖嘅喎，等等先。係啊，真係薯條啊！好可愛啊！咦，有味嘅喎。好，跟住噔噔噔噔，可以裝好多嘢啊，唔錯啊！噔噔，係一隻薯條，呢個表面硬硬地嘅，係呢隻，係呢隻，一模一樣。好，就係咁啦，幾得意，幾得意，好。